Hello，大家好。我哋2025年7月嘅時候咧，我哋香港有超過180個舞者咧，係我哋去咗西班牙參加 Dance World Cup Final Competition 嘅，就係舞蹈世界盃嘅決賽。咁喺西班牙嘅 Burgos 進行。咁當時咧係有超過50個國家同埋地區嘅舞者，亦都有超過9000人嘅同時間咧係喺西班牙嗰度進行呢個比賽。喺10日嘅比賽裏邊嘅時候咧，所以其實咧我哋係做咗好多個唔同嘅項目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呢個項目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街舞啦，同埋 commercial dance。咁我哋 street dance 咧就今日咧就我哋呢間學校咧，我哋坐喺我身邊呢間學校咧，佢哋攞咗好多獎。咁啊等我講一次先嚇，因為要讀一次都要即係一段時間。咁佢哋咧首先係邊間學校咧？就係 SDZ Academy。OK，SDZ Academy。咁我先即係讀下啦。咁啊，可能係要舉下手，你咁係邊一個啦？咁咧，首先我哋第一個項目咧就係 Junior Trail Street Dance，Junior 嘅3人舞嘅街舞啦 ，Kung Fu Fighting， 咁就攞到第2名嘅。OK， 今日有一位賽手冇嚟到啦，咁係冇嚟到，跟住咧，第二個咧就係 Junior Duet Trio Street Dance 係第2組嘅，亦都係 Street Dance， 咁雙人舞Beat Monster 嗰2位女仔啦，請你哋揮揮手啦。好啦，就係呢2位啦。跟住就係 Junior Solo Commercial 陳以琳，OK， 佢就攞第3嘅 ，OK 攞第3。跟住就 Solo 仲有 Junior Solo Street Dance 嗰隻 Me 嗰隻舞咧，就係有林俊軒嘅，冇喺度啦，第3名。OK， 跟住第2個咧就係 Junior Solo Street， 阿陳建樂你嘅 Blow Your Mind 就攞第4嘅。OK， 咁跟住咧最後一個咧就係 Children Solo Street 嘅 Drifting。Richie 咧就係你攞第幾啊？第5。OK 好。咁我哋咧呢間學校咧總共咧係有1、2、3、4、5、6有6隻舞嘅 solo， 即係單雙3人舞咧係攞到前6名嘅。咁呢間學校其實咧，你哋舊年嘅時候攞咗舊年嘅賽事嘅時候，你哋攞咗啲乜嘢啊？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我哋上年喺2024年布拉格係捷克布拉格我哋係攞咗3人舞嘅第三。係，跟住就係你哋仲跟住同埋佢哋2個 solo 嘅 category 攞咗呢個冠軍咯。係啦 ，Children Solo Street 咧係攞咗冠軍，跟住 Junior Solo Street 都係攞冠軍嘅，咁好犀利嚇，2個洗日啦。咁仲有乜嘢啊？仲有冇啊？我攞第7啊，算唔算？係啦，攞第7嘅咁啊，好勁啊！咁講翻今年啦，我哋翻嚟今年度啦。今年嘅時候咧，咁我想睇下嗱，你哋攞咁多啦，咁我一陣間最後先至問老師嘅，我就問下 Dancer 先。咁你哋有咩經驗？即係今次去咗西班牙咧，咁又係咪大家都係去過唔止1年嘅啦？已經係咪大家都已經去過？我去第1年。OK，Richie 係第1年嘅，其他嘅同學仔咧都係已經嚟過㗎啦。OK， 咁我想聽下你哋嘅感覺啦、感受啦，究竟喺今次西班牙嘅時候係點樣啦？比賽嘅時候同埋同以往有乜分別啦？可唔可以講下？我覺得其實個感覺其實每年我都唔一樣嘅，因為始終無論環境啦，或者遇嘅人啦、遇嘅對手都唔一樣，所以我呢種感覺係唔會重複到，即係每一年都係每一次新嘅一個感受嚟嘅。咁然後我覺得今年就個感覺係強烈過第1年啦，因為啲人同埋尤其是我係第1年玩 solo， 咁所以我第一次上去 Junior 就已經打 solo 呢個 category， 我覺得係額外緊張啦，同埋即係會係比較挑戰性多啲，因為遇嘅人都係比起第1年個 level 唔同啦，再加上同埋我第1年即係呢1年玩嘅遇嘅對手都係我甚至大過我即係歲數上面大過嘅一個嘅人啦，咁所以都係額外地挑戰性比第1年大好多，係。咁子軒咧？子樂，跟住。我覺得呢2年嘅分別都幾大嘅，因為我哋遇嘅人都係已經話有啲已經係其他國家做緊老師啦，已經勁好多啦啲人，加上個氣氛係唔一樣嘅。我覺得今年係比上年可以話開心啲啦，因為
我哋始終都喺唔同嘅國家或者個地方嘅分別或者氣氛，因為我哋去嗰陣時有多啲節日啦嗰陣時，所以我覺得今年係開心過上年好好多咯。好啦，咁啊兩位女孩子啊，你哋可唔可以講下你哋一隻舞啊？調翻轉頭，你一隻舞。我哋呢隻即係 Beat Monster 呢隻舞係即係我哋第一次 collab 啦，所以係喺即係我未拍過檔嘅。我哋識咗4年，但係我哋係1年先開始嚟 close 之後，我哋就 decided to 嚟做呢個 duo。然之後呢個應該係第一次喺即係一個世界舞台嗰度表演自己，所以我覺得係好即係值得同埋好happy 咯。但係你冇當時，因為你哋係同佢哋一齊比㗎嘛，咁同一個 category，你哋我哋壓力好似咧其實有。咁又係，即係都有幾多壓力嘅。我哋係同一個 category 咩？因為次次咧，我哋嚟跳 duos 同埋 trio 嗰陣時咧，都係嚟對咯。And then 所以就次次都可能好 competitive，and then 我哋都好想get a good result， 所以但係就算邊個贏，可能都會I mean it doesn't matter because we're happy。我哋都會戥佢開心咯。OK，咁啊 Rachel，你第一年參加，咁又點樣感覺啊？我覺得我第一年參加同埋我第一年跳 solo， 我都好緊張啦。開始我好驚自己攞唔到自己想要嘅成績。咁但係即係好似原來其實就算我攞唔到頭3都好啦，我都即係我都覺得我認識咗好多新嘅人，同埋見到原來唔止係香港係有啲好勁嘅 dancer， 所以全世界都有啲好勁嘅 dancer。我就覺得即係我學咗好多嘢啦喺佢哋身上，亦都今次參加咗個 battle 啦，我都覺得幾開心嘅，因為我識咗好多唔同嘅國家嘅人啦，有南非嗰啲人，咁佢哋都教咗我哋好多嘢，我都好開心咯。咁我又問下你哋啦，你叫 master class 咧，你點想？你覺得點好玩啊？好玩講定聽下。即係一開始我未去DWC Finals 嗰陣時，我係好 confused，因為我唔知道咩 dance style 係 suit 我啦。And then 我就上咗Alice 嘅 commercial，and then 我就好中意嘅。And then 佢都教咗好多即係 commercial 嘅即係知識，因為我係第一年 join commercial 嘅 solo 啦，我都唔係好知 commercial 係咩，所以佢都俾咗啲 information 我。And then 係咯。咁其他同學咧？我覺得今年嗰個 master class 比第一年多元化啲，因為第一年係比較 focus 喺 contemporary 同埋好 classic 嘅嗰啲舞種上面，所以我哋第一年去玩嘅嗰啲 master class 啊，都係好 classic 類嘅，即係同我哋係完全唔係即係另一個範疇嘅舞種。咁然後今年去嘅時候，我覺得我哋多咗個 street 嘅 master class 啦，咁然後啲老師即係我哋可以睇唔到其他國家對於 street dance 嘅 culture 究竟佢哋係點樣去 share 佢哋自己嘅諗法，或者去 share 佢哋嘅舞蹈俾我哋，所以好新鮮咯，即係咯，即係有種好新鮮感，就係原來其他國家嘅street dancer 係咁樣去教授，或者去咁樣去sharing 佢自己想即係佢分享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好新鮮係。OK，好，咁我哋不如講下問下老師啦 ，Potato 老師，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點樣去 train 佢哋咁勁嘅咧 ？train 佢哋一隻舞即係攞到頭。唔係，因為其實咧當中有啲係我排嘅，咁有啲都唔係嘅，咁所以但係總括即係其實都係即係佢哋好勤力啦，自己即係對於呢一個其實可能係1年前已經係有一個目標要去達到嘅。咁所以其實佢哋1年前其實已經慢慢去 achieve 呢一個位，咁所以見到佢哋每1年裏邊嗰個勤力啊，或者佢哋係不斷，就算同一隻舞裏邊，佢哋都會不斷去揾一啲進步嘅地方咁樣，咁所以其實就即係全靠佢哋呢1年嘅努力咯，係冇錯。咁但係對老師嚟講嘅時候，你哋嘅編舞嘅時候有冇因為去咗，因為你哋唔係第一年去 final。咁去咗 final 嘅時候有冇一啲改變？即係每1年有冇啲改變？改變嘅會即係1年前同1年後會唔會有啲咩改變？係，即係譬如去完一次之後，你會唔會覺得即係可能喺某啲地方上，香港有啲嘅唔
同啦，我唔係講不足啦，係不同啦。咁嘅時候，即係編排上嘅時候有冇啲改變？其實就對我嚟講咧，就冇乜一個好大嘅改變，因為你始終都係要去睇翻你而家排緊嘅學生，佢哋進步咗，可能佢哋進步咗每一年，咁你就會再想佢哋達到一啲更高嘅技術或者一啲 level 咁樣咯。咁但係就唔會因為去睇咗一次而會有一啲好大嘅改變，因為始終都要 keep 翻香港本身嘅水平或者香港嘅味道或者香港嘅睇法咯，就唔可以因為我自己即係呢個係純粹係即係唔會因為其他國家點樣，所以就會因為其他國家而我哋改變，反而係我哋應該企翻我哋個位，俾人哋見到我哋應該係。係，尤其是你哋嗰隻功夫 fighting， 係邊位？係我哋三個Terry 比較 Terry 老師排。我覺得真係好功夫 fighting，真係好活生生的就係東方文化擺咗落去咯。但係擺咗落去嘅時候係呈現到嗰樣嘢咧，係一個好時代嘅感覺咯，又唔會話好老土嘅感覺咯。所以我覺得係好成功嘅。我覺得亦都係三位舞者，即係 Terry 係啦，嗰個能力啦，同埋阿 Terry 老師嗰個嘅創作啦、創意啦，所以會有。咁我又問翻，譬如 Potato 老師，如果你講緊嘅香港嘅水平嘅時候有點睇，即係喺即係 final 嗰度，香港水平。即係其實我喺 final 上面我都睇咗好多唔同嘅 piece 嘅，都即係唔係睇晒啦，未必，因為可能都周圍走當中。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個水平都高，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啊，咁當然可能嚟緊再有啲唔同嘅國家或者唔同嘅人再加入啊，咁其實好多嘢都唔同。咁但係我上一次喺 Spain 見到嘅，其實我覺得香港嘅水平都唔差。香港水平唔差嘅，係。咁香港水平喺亞洲方面咧？亞洲方面，你講都係喺上一次。唔係。即係而家我哋講緊係另外一樣嘢啦，即係所謂，即係我哋講緊係香港嘅舞蹈水平，即係呢個全世界嘅比較。咁我哋唔好限制於 Dance World Cup 啦。咁我哋即係講翻，即係譬如話可能喺亞洲方面啊，你會點覺得香港嘅水平？我覺得亞洲如果我可能講多少少比較即係 street dance 嗰邊先。係，冇錯冇錯。咁我覺得其實香港咧，即係。都每一個界別上咧，都即係 street 裏邊都好多唔同界別，咁每一個界別上都好多勁嘅，係啊，咁我覺得喺香港同其他國家比較咧，我覺得香港會好多啲嘅人跳舞會有好多特別自己嘅諗法會擺咗落去，係啊，呈現到自己個人嘅 character 擺咗落去嘅，咁但係可能因為香港個節奏咧，或者細個返學啊，或者大個做嘢啊，咁令到可能其實我好難可以用好多時間擺喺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香港咧嘅技術咧，比起其他即係純粹喺踢上面啊，就可能會比起其他國家未必有咁強勁嘅，但係我覺得都一路追緊上去嘅，係啊，咁但係就我覺得踢上面可能就嗰個爆炸性可能再要多少少時間去嗰個位咯，咁但我諗嚟緊香港其實喺跳舞由以前到而家都多咗好多人，咁我相信呢啲嘢會慢慢再爆出嚟㗎啦，越嚟越好，係啊，都係多咗好多人啊嘛，咁去玩呢件事，大家交流啊，再一齊研究啊，又會好多唔同嘅嘢，係啦，咁但係咯，我都覺得就係咁，係就係咁，係，我都覺得應該咁講，香港即係進步當中，同埋香港有佢嘅特色。係，即係好似老師你話啦，香港有唔同嘅編舞嘅時候有唔同嘅諗法，咁即係有啲 crossover 嘅時候都幾得意嘅，即出嚟嘅時候，雖然喺個 street 嘅文化嗰度嘅時候，個根基文化未必係一個達得好，即係同西方嘅時候嘅國家都即係未係一個好完整嘅吻合，咁但係我哋有我哋嘅特色咯，係冇錯。咁但係即係而家嘅年輕一代嘅時候都係技術，即係都係好肯去開放自己啦，所以變咗佢哋，即係因為跳舞除咗要練習技巧，老師要教之外，其實
好講嗰個舞者自己本身嗰個嘅體驗，本身嘅佢自己嘅腦袋有冇用嘅，即係唔用腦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進步唔到。所以用腦香港即係好多舞者我都見到，譬如好似你哋咁咯，譬如舊年我都見你上即係去嘅時候咧，我見到你每一年都會有即係進步，即係個進步都係大嘅。咁所以亦都期望即係你係我哋，即係你哋係我哋嘅未來嘅一代嘅，即係將會係非常出色嘅老師啊，即係舞者啊，咁同代表香港咧係喺世界舞台咧就繼續發揮嘅。咁多謝咁多位，多謝晒，thank you。